哦，我呢就今日去旅行喺嗰個機場嗰度啊。咁個機場呢就有啲免費嘅 WiFi 嘅嘢。咁因為我電話裏邊有好多私人資料嘅，如果我用佢 WiFi，唔知會唔會佢偷到我啲嘢啊？你覺得我應該點做呢？即係為咗安全起見。為咗安全啦，為咗安全啦。咁應唔應該上佢 WiFi 定用翻我自己流量嗰啲啊？梗係唔用人哋嘅 WiFi 啦。用自己流量嘅安全啲。No good。係嘛？因為用咗呢，就其他人都睇到我啲嘢。你覺得好啱，我都唔會用佢啦。係啦，係嘛？唔用得。